好，一二三，我哋開箱。嗱，Leica 嘅夜神系列咧，由上個世紀60年代開始咧，到而家都有唔同嘅版本出過啦。基本上都係50mm，最盡咧都係去到一個75。咁而家咧就出咗一個廣角少少嘅版本啦。呢個咧就係35.1.2啦。嗱，喺2026年嘅1月29號咧，Leica咧就發行咗呢支 Nautilus 嘅35.1.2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ASPEC 嘅版本，嗱，效果咧係點咧就暫時未知道。嗱，而家咧先同大家去做一個開箱先。我哋首先嚟睇睇光學嘅結構。呢支鏡頭咧係由5組10片玻璃咧組成嘅，當中最核心嘅靈魂咧就係嗰3塊非球面嘅玻璃啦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早期生產嘅非球面鏡片咧，全部係靠人手慢慢去打磨嘅，導致咧失敗率咧好高，產量咧亦都係極低嘅。但係而家咧就唔同啦，Leica採用咗最新嘅科技 PGM， 係一個精密玻璃嘅模具技術。每一個模具咧都係由資深嘅專家咧手工精磨拋光到完美，公差標準咧嚴苛到咧唔可以超過3納米。再同大家講講嘅光圈咧 ，F1.2 嘅超大光圈咧，配搭11片光圈葉，影出嚟嘅散景咧圓潤平滑，有一種電影感嘅抽離感。而且今次咧，Leica加入咗浮動玻璃嘅設計，呢支鏡頭咧將最近對焦距離咧壓縮到去0.5米，由最近去到無限遠咧，畫面都一樣咁紮實嘅。喺以前嚟講咧，咁嘅大光圈做到呢個效果咧，簡直係難以想像。最後咧，要同大家講講個攜帶性啦。呢支鏡頭咧雖然用料紮實，但喺重量控制方面咧係做得非常好嘅，只有416克啫。我哋可以對比一下大家熟悉嘅0.95啦。呢支鏡頭咧係超過700g嘅，但係呢支35mm嘅鏡頭咧只有佢嘅一半多啲啲啫。咁啊，日常帶出街咧絕對係輕鬆。嗱，一般咧，我評測一啲鏡頭咧，我會影相啦，跟住翻去執咗啲相啦，然後先至去再睇翻個效果為同嘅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一路啦，由旺角啦，過去油麻地行下廟街，咁一直行過嚟啦。咁咧就當中咧，其實咧你唔需要執相嘅。首先咧就係個氣氛咧。係做得好好嘅，咁保持到Nautilus 嗰種夜神嘅感覺。咁就算一個好平淡嘅陰陰地天嘅下午啦，佢影出嚟嘅效果咧都係非常咁有氣氛、咁有 mood 嘅。咁呢個係我好有感覺一樣嘢，就好似一支50嘅1.0啊、0.95嗰種感覺。但係呢支鏡咧，佢會闊咗啲。咁變咗咧，係日常用嘅時候咧，會夠 cover 到一般嘅距離。咁所以咧，呢支鏡咧，我覺得用起上嚟咧係會好實用，好直接去用，都唔使諗好多嘢。仲有一樣咧就係好驚訝咧，就係呢支鏡咧，其實原來佢對焦咧係好好對嘅喎。咁啊，就算一啲行動中嘅車啊咁咧，我想去對翻佢咧。佢嗰個手感咧，同埋嗰個距離咧，係好快可以對得到嘅。咁大約係60度左右啦，就扭晒全程㗎啦。近攝嗰度我唔計數啦，嗰個係另外一樣嘢，因為嗰個會用 rangefinder 去對嘅。咁我覺得呢支鏡咧，所以就非常好啦。嗱，用Leica鏡頭咧，一個重點就係體積細、重量輕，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就算呢支鏡幾好都好啦，如果佢太重太大嘅話咧，我諗我哋影一兩次咧之後唔影㗎啦已經。但係呢個35.1.2咧，相對嚟講個體積細小，重量亦都唔會令到你好有負擔。咁我覺得呢樣係好好嘅。
咁咧仲有咧，咁啊最近對焦咧去到0.5米。咁一般嘅情況其實就算相機食先啊，咁其實都已經係足夠㗎啦。咁可能要裁少少，咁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咧。咁唯一咧就係唔會好似舊鏡咁啦，咁多線條啦。咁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我都覺得幾得意嘅，就係佢有個位置咧係凹咗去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覺得係有作用嘅喎。咁我後尾先諗到嘅係咩咧？假設你係加咗個手柄嘅話啦，個手比較粗或者戴咗手套嘅時候咧，佢呢個位置咧就會有機會頂。咁呢度咧仲凹咗咧，就可以隻手咧就冇必要頂住。仲有咧就係話你甩鏡嗰陣時咧，係容易撳到呢粒甩鏡嘅呢粒掣嘅，咁我隨時都可以甩到出嚟，呢樣係幾好嘅。嗱，總括嚟講，氣氛 OK， 體積 OK， 重量 OK， 基本上所有嘢咧都冇問題。咁對於其他嘅夜神嚟講咧，呢支鏡係最闊嘅一支，所以咧呢支鏡我覺得係值得擁有嘅。嗱，講咗咁多咧，我覺得係時候咧同大家去睇一睇呢支鏡影出嚟嘅相片會係點樣啦。咁啊，第一張出頭陣嘅咧就係我哋嘅同事阿 Lawrence 啦。咁咧就我見佢咧喺度好專心咁啊點緊貨啦。咁啊，好吸引喎，喺個窿度咁樣突出嚟。咁我就影咗一張落去，都係一貫 Leica Nautilus 夜神嘅嗰種味道啊，嗰種感覺。嗱，唯一唔同嘅地方咧，個鋭利度真係增加咗嚇。你睇下啲細緻啲地方，睇下啲頭髮啊，咁呢啲咧係細緻咗好多嘅嚇。我哋放大少少睇下，嗱，細緻度咧係強咗好多嘅。呢個係咧我比較上第一個 impression，覺得係唔同嘅地方啦。之前夜神咧覺得係比較會 soft 啲嘅，但係呢支351.2咧並唔係咁樣啊。嗱，呢張就更甚啦，喺戶外都係出邊雷敦道嘅啫，見到外牆唔同嘅顏色，咁啊試下佢啲顏色嘅還原啊、質感啊，咁亦都有好多嘅水喉啊呢啲喺度啊，咁睇下啲細緻度，其實係非常犀利。呢個咧係我全開光圈去影嘅，真係估唔到可以出到咁有質感嘅相片啊！都係講句，夜神咧之前唔會出到咁 sharp 嘅，除非你收細個光圈啦，全開簡直係冇可能。嗱，呢個又係一貫夜神嘅氣氛嘅感覺啦。會有少少 dark corner 咁樣嘅，但係增加咗咧個相片整體嘅張力啊。嗱，呢個都係隨便影一影啊，見到街頭啊，咁係動牌宣傳嘅阿婆婆啊，咁喺度買眼鏡，咁巧喎，着一件粉紅色好 sharp 嘅衫，咁啊變咗咧好出啊整個畫面嚇，好有眼神交流啊咁樣嘅感覺啊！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之前夜神係真係唔係咁 sharp 㗎，但係呢支真係好 sharp 啊！唔係一張半張啊！咁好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呢個亦都係大廈啦，咁全開光去影嘅，唔使收斂全開去影都可以做到咁細緻影像咧，咁骨子咁紮實啊！嗱，呢支現代鏡咧，同其他嘅現代鏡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個黑白咧個質感咧，真係俾到你係紮實好多嘅，似係黑白相多啲啦。雖然呢一張都係由彩色轉落去嘅，咁但係其他現代鏡嘅，譬如話351.4啊。佢出嚟嗰個質感係好薄嘅，睇唔到嗰種變化、嗰種立體感出嚟嘅。咁呢個咧係出到，我覺得係要讚嘅呢樣嘢。嗱，同樣都係一張黑白相，但係你見到咧，嗱，呢個燈籠係突晒出嚟㗎喺呢度，好有質感同埋好細緻、好玲瓏嘅感覺啊！嗱，呢度都係啦，我見到哇，七彩繽紛喎 ，OK 喎，呢個係廟街嚟嘅。咁多顏色，梗係要影一影啦嚇！咁我放大俾大家睇睇啊！嗱，你睇下嗰啲纖維嘅質感啊，辣椒仔反晒光，係好犀利嘅呢個啊！我哋繼續嗱，你睇翻啲過渡咧，呢個係我特登試下啲過渡，由呢度過去嗰邊啊，慢慢咁樣變化，放大少少嚇，咁都好彩，我對得都 OK 嘅啊！
咁呢個咁近咧就要用 Live View 去對啦，咁去對翻嗱，都係一啲小品呢啲對翻個葫蘆樽仔咁啊，你見到嗰個立體感出到嚟背景後邊虛化，等個主題更加突出。呢個我諗住咁平面嘅嘢咧，都係隨便影下啦。估唔到咧，阿穆桂英咧係咁出色嘅。放大少少睇睇，你睇下呢啲細緻度，一粒一粒，哇！呢啲突出嚟突得多啲嘅都 feel 到嘅。哇！一個咁簡單嘅公仔可以出到咁好嘅感覺差異。呢個都係呢度更加睇到嗰個過渡啦，由前景慢慢去到主題，跟住後邊嘅背景虛化，再交代一個檔口睇檔嘅人喺度呢個感覺好正，唔會話好似好突然咁樣，有啲真係突然之間好 sharp， 突然之間冇咗，嗰個感覺係好奇怪嘅。呢個感覺咧似係人眼睇嗰個視覺效果咁嘅感覺。呢個咧LED 燈嚟嘅應該入邊，其實 LED 燈咧對於數碼相咧係有啲難搞嘅，好容易會爆嘅。咁我都刻意咧撳低咗少少噶啦。咁翻到嚟Lightroom 輕輕推一推，咁又覺得好自然，好正，背景同埋主題個演繹都非常好嘅。呢度亦都係大光差，個招牌好光嘅，下邊啲人咧相對嚟講咧我暗好多啦。咁佢整體咧出到真係 sharp 過呢支 Nautilus 真係 sharp 嘅喎，呢啲冇乜嘢散開咁樣噶啦咁真係非常好。你後邊嗰啲屋嗰啲咧都好紮紮實實嘅，雖然咧都黃昏就嚟天黑噶啦，但係都係睇得好清晰嘅啲嘢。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個對焦咧，其實係好好對喎。雖然我都係全開光圈去影呢架車行緊過嚟㗎，大家停晒喺度等佢過咗先嘅。可以對到咁 sharp， 佢係行緊嘅喎。我諗20-30公里點都有啦啩。咁有時對人都難對啦，但係呢個咧，佢呢個距離又對得好好喎。所以呢支鏡我又真係諗唔到，我諗住都衰硬㗎啦，應該對唔到㗎啦。對到喎，果然。咁影下啲風景咁35其實影風景都係一個常規操作啦。咁近景、遠景嘅交代細緻度，咁倒翻轉頭影翻一啲近嘅嘢，後邊咧又變咗個背景嘅配搭，係好仔細嘅，啲燈仔好仔細，慢慢對就對呢度，咁慢慢呢個距離開始離開咗焦點啦，咁變咗慢慢化開，哇！好自然嘅感覺。黑白相一樣係有層次嘅啲花，有質感嘅。呢度真係剪貼咁樣，哇！好 sharp 真係呢支鏡，全開都係咁樣，真係好誇張。呢度係影一個過渡啦，啲人行埋嚟啦，近距離啦，慢慢咁過去啦，後邊有個天啦。呢個氛圍亦都係好好啊！就算係遠少少距離都好啦，咁睇到咧就背景有輕輕嘅虛化，始終係35焦段咁有一輕輕嘅分離感，個主題好突出，咁周邊嘅人都有一個介紹。影大景OK 嘅，夜晚相機食先冇問題啦。呢個咧就最近對焦去到0.5米，睇到咧個氣氛好好影得好近。咁其他啲基本上都係1米對焦噶啦咁變咗咧呢支係最近對焦嘅一支 Nautilus 啦影下小品呢個都係好細噶啦呢個咧我特登帶去嘅 model 青蛙 model。去到影人物嘅地方啦，咁揾翻 Shirley 啦，我哋之前都有影過下佢噶啦，好自然啦，隨便喺街邊坐下凳，最生活嘅形式去演繹啦。咁見到個立體感好強，你睇下面珠燈好似搣得咁樣嘅件衫嗰啲細緻，呢個直頭好似咖啡廣告咁樣，哇！真係靚到
呢個係隨便揀咗一個咖啡室啫，係啦。咁可惜咧，阿 Shirley 其實係飲奶茶啦。咁啊，隔離有天后廟，咁啊入去試下啲效果啦。咁啊攞翻前景後景啊，個感覺都幾好嘅。嗱，呢張我最中意，因為啲蠟燭啊，年尾啊，好多人拜神啊。咁咧就啲蠟燭咧插咗好多喺度。咁呢啲面嘅紅地嗰啲光咧，其實係蠟燭嗰個火光咧影射出嚟㗎。啊，你睇到件衫咧，哇！呢度更加明顯嗰個啲細節位置啊，嗰啲冚唪唥出晒嚟啊！啊，好似秋香姐拜神咁樣。嗱，呢個係隨便影一影嘅啫，估唔到翻去咧睇，哇！成架車突晒出嚟，哇！啲金屬感啊、電動感啊靚到，咁啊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呢張我覺得好似有啲假，但係又真係我係琴晚先去影嘅啫，臨急抱佛腳。咁嗰陣時過咗12點啦，夜晚，其實已經開始慢慢啲燈好多都熄咗㗎啦，啊，咁咧。咁啊，推翻少少出嚟咧，就已經可以出到，哇！直頭好似太空船咁靚。嗱，呢個維港其實好多燈熄咗啦，當時12點已經係冇咁燈光火著啦。不過好彩咧，係後邊啊呢啲咧，啲 office 啊、hotel 啊嗰啲燈都仲係着咗嘅，啲角位啊，最吸引就係呢個燈啦。呢個中環廣場係啊，同埋有啲霧喺度啊，哇！你交代得幾靚。呢個大約長曝光咗2秒左右嚇。呢張嘢都係我估唔到咁靚嘅。呢個係半島酒店嚇，啱賴咗少少海旁嘅擋雨擋太陽嘅位置啊。咁啊攞翻少少，好似喺度偷窺咁樣嘅感覺，哇！入邊燈光火著，真係好靚。其實當時嘅環境咧已經係偏暗㗎啦，嚇！但我估唔到影出嚟咧係可以咁靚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相片介紹嘅全部內容啦。講咗咁耐咧，呢度做翻一個補充啦，可能之前漏咗嘅嘢啦。咁咧之前咧我一直都係影彩色嘅，咁原來呢支鏡頭咧唔似而家嘅現代鏡咁樣啦。偏向咧係彩色方面 OK 嘅，但係黑白咧其實係冇嗰個質感嘅。但係呢支鏡咧雖然咧係 AS Pictures 嘅設計啦，咁但係咧亦都不失咧有黑白相嘅感覺喎，出嚟咧係厚實好多嘅。咁喺過渡啊各方面咧個表現咧都係唔錯嘅。仲有咧係對焦方面啦，可能個行程啦或者係個鏡頭嘅操製咧非常適合呢個手動啊。咁雖然咧呢個版本咧係冇一個 fingertip 嘅，咁但係對焦方面咧亦都係非常快喎。好似有啲例子咧，我對一啲行走中嘅車輛嘅時候咧，可能連影兩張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雖然唔係話100%啦，始終架車係喐緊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啊！呢個係非常快嘅對焦速度嚟嘅。再講翻 Nautilus 嘅特質啦 ，Nautilus 咧其實係啲顏色咧係非常濃郁嘅。但係濃郁得嚟咧，唔會有塑膠味道啦，係好自然嘅。呢種感覺咧係 Nautilus Signature 嘅特色嚟嘅。呢支鏡咧係同樣擁有啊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個名咧其實係冇揀錯嘅。嗱，唯一我覺得唔係太滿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呢支鏡咧係好似而家其他現代鏡咁樣啦，同一支35-1.4咧係個樣真係實在太似啦。咁啊，除咗咧個體積咧係直徑係粗一啲之外咧，其他唔係有好大嘅變化。咁我覺得佢叫得 Nautilus 應該需要咧落多啲功夫咧喺個設計方面啦，可能線條方面咧係會加翻多啲啦，加多一啲嘅曲線啦同埋質感啊。咁我覺得會係經典好多咯呢支鏡。咁啊最後咧就要多謝咧呢一支鏡嘅鏡主啦。咁其實咧佢就買咗㗎啦，不過佢話你不如做下評測啦。咁我真係非常多謝佢啦。咁咧做完呢次評測咧，我就馬上咧就會寄過去俾佢啦。咁啊多謝呢位
非常好嘅師兄超哥啦，多謝晒。呢支鏡嘅內容咧就同大家去分享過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係學到嘢、添知識嘅，咁希望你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嗱，睇咗我咁耐影片咧，好多朋友咧原來唔知咧，我哋係有實體店嘅喎。咁咧，我哋有徠卡嘅一系列嘅鏡頭啦，同埋相機啦，無論係數碼或者係菲林嘅。咁啊，至於鏡頭咧，又有 R 啦，又有 M 啦，有銀色啦，有黑色啦，仲有咧，其實係有全新嘅貨品嘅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絡我哋啦，或者係嚟我哋嘅鋪頭咧去了解一下嘅。咁啊，再者咧就係話，我哋咧都係有個網站嘅喎。咁如果唔喺香港嘅朋友咧，其實可以睇我哋網站咧，喺網站直接購買。